嘿，大家好，今日我哋聚埋一齊，想同大家講講我哋嗰個新嘅電子錢包。咁我哋公司咧將會咧，其實已經開始咗㗎啦。OK，你會發覺喺 email 咧度收到一個邀請你去登記一個新嘅錢包，個錢包咁叫做 Pay Quicker，Pay Quicker。OK，咁邊你 click 嗰個 link 咧，佢就會跟住就會帶住你去登記。個登記嘅手續都係好簡單啫。你 enter 你個 email 啊，跟住佢會 send 個認證碼喺你個 email 嗰度，你就要攞嗰個好似6個 digit 6個數位數字嘅認證碼咁加入去。咁你 set up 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咧就喺你個錢包度再連埋你嘅銀行戶口。咁你啲出咗嗰啲啲獎金咧就可以愛嚟轉入你個 bank account 就得，轉入你個銀行戶口得啦，或者你留喺你個錢包裏邊，跟住愛嚟誒俾錢去買產品又得。咁因為我哋而家係一個過渡時期，呢個過渡時期咧，新嘅錢包有啲人已經 set up 咗可以用啦。舊嘅朋友咧，仲係有舊嘅錢包，所以你落 order 嗰陣時要注意。尤其是你落 order 嗰陣時咧，如果你想用錢包嚟俾錢，佢會分開兩個錢包，一個叫 Newme Wallet，Newme Wallet 就係我哋舊而家嘅錢包。咁到4月尾咧，就應該會冇咗噶啦。咁新嘅錢包叫 Pay Quicker，叫 Pay Quicker。咁你就要決定啲錢由邊度俾錢，咁你要揀邊一個錢包。咁喺個過渡時期咧，就大家清楚第一點咧，就係咧，由4月1號開始咧，嗱，所有如果 set up 咗個新嘅錢包咧，佢哋嗰個獎金已經係去咗新嘅錢包嗰度噶啦，已經。但係如果未曾有時間 set up 呢個錢包嘅朋友咧，直至到3月31號咧，佢哋嘅獎金都係一路會去個舊嘅錢包度。但係咧，由4月1號開始咧，公司就會將啲獎金咧就會直接派去個新嘅錢包嗰度噶啦，就再唔會去你嘅舊嘅錢包噶啦。OK，咁你會問，哦，咁如果我未 set up 個舊嘅新嘅錢包點樣樣啊？咁唔使驚，因為其實咧公司已經同你註冊晒，其實所有會員已經係註冊晒喺嗰個新嘅錢包度，但係你係要正式去 confirm 去認證，你先可以攞到你錢包啲錢。所以其實每一個會員已經係登記，即係已經係同新嘅錢包已經有晒登記啦。所以咧，4月1號開始咧，你嘅所有會員得到嘅獎金咧，就會去嗰個新嘅錢包嗰度。咁當你完成你嘅登記手續咧，你就可以access，即係攞到啲錢可以用嚟買產品又好，或者愛嚟轉去銀行戶口都得嘅。咁而你舊嘅錢包嗰啲錢咧，又係啦。如果你係有錢喺舊嘅錢包度，到4月尾都仲係有錢喺嗰度咧，公司亦都會自動將你嗰個餘額舊嘅錢包嘅餘額咧，會轉去你新嘅錢包嗰度。咁直至到你咧一註冊好你嘅新錢包，你就可以睇到晒你嘅帳目。咁大致上係咁樣樣。咁新嘅錢包好處咩咧？就係新嘅錢包嗰個客服咧係比較好啲嘅。譬如我都試過，我會寫 email 俾佢，個 email 就 support@payquicker.com，咁佢哋都好快有答覆。咁啊，相對嚟講舊嘅錢包就唔係咁好客服，所以點呢個其中嘅原因，點解公司要轉錢包？另外一個好處就係新嘅錢包咧，你一註冊好之後咧，你再申請一個叫做virtual card 或者模擬卡。咁呢個模擬卡咧就好方便嘅。咁大家而家都有手機嘅話咧，一申請咗之後咧，你就直情可以應該連接你嗰個譬如 Google Pay 啊，或者 Apple Pay 啊，咁你就可以將啲錢轉去呢個模擬卡，就可以用個手機愛嚟買嘢都得噶啦，如果去買 shopping 又得，做乜嘢都得噶啦。咁邊好方便。咁以我所知，個模擬卡好似就唔需要費用嘅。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實質卡，又可以申請嘅。因為實質卡好似係depending on 邊個國家咧，有啲可能收3、4、5蚊，咁你可以申請呢個卡。佢係張實質卡，亦都可以將啲錢又轉一個卡，咁又可以攞嚟用又得嘅。咁而家新嘅錢包變咗就客服好啲啦，同埋又有唔同嘅方法嚟到可以用到你嘅賺取嘅獎金啦。
咁就其實嗰個就係差唔多咁上下。咁啊，Michelle，你有冇其他補充？啊，冇，我仲喺度揾緊嗰幾張圖。O.K. 唔緊要，咁我哋陸續而家係我哋仲而家3月中到4月尾，我哋仲有一段時間。咁大家如果有問題咧，我哋就會你睇到個 video 如果仲係有問題嘅話咧，記住揾呢個上司或者係同我哋聯絡，我哋會回答你哋所有問題。Karen 有冇問題？有啊，咁你話申請咩模擬卡嗰啲，咁係應該點做㗎？當你喺個 email 度，喺你嗰個 email 度揾到個 email，PayQuicker email，咁你係。就申請咗個 wallet 之後，你喺個 wallet 裏邊自然就有唔同嘅選擇，你一 click 咁佢就可以申請到。哦，咁樣樣，係我就啱啱今日做咗就register 咗啦，咁啊可以即係 sign in 咗入去，咁即係喺裏邊就可以 click 邊度，咁就可以申請個係啊，佢應該有哦 OK，寫。咁同埋like I said，如果有咩問題唔識，你可以寫 OK 個 email OK payquicker.com，佢又會解你。佢嗰度 但係應該 OK。嗰度都好容易就申請。咁即係 that means 其實咧就係而家所有嘅舊會員其實就係最主要就係要做一樣嘢，就係自己去 register 冇錯。呢個 pay quicker 就得㗎啦。如果真係啲錢用唔晒，佢自然到4月尾佢都會自動轉去新嗰個銀包嗰度咁樣樣嘅，係咪？提醒各位就係，如果舊嘅會員咧，最好咧就係有啲咩 transaction 嘅，即係啲記錄咧，就自己影低個 screenshot，自己截屏。咁如果有啲咩記錄，譬如你有咩時間，有幾多錢，咁係。如果有任何差異，咁大家有啲對證咁樣。OK OK。你到時嗰個舊嘅 wallet 冇咗，你就變咗冇咗嗰個嗯啲 OK。record。咁另外，如果新嘅會員加入更加簡單，新嘅會員加入咁就直接咧，公司就會 send 個 link 去申請新嘅 wallet，就冇呢個煩惱。新嘅 wallet。OK，all right。仲有一樣嘢就係頭先聽你講啊，譬如你話嗰個咩冇嗰個隱形嘅錢包啊。叫做模擬啊，或者 模擬個 virtual 係啦係啦，係可以擺喺個手機度，咁到時譬如佢係裏邊係美金嚟，如果去美國咁咪美金嚟，即係攞當碌卡用咁就 OK 噶啦喎。佢係美金嚟，係美金嚟嘅應該。係，咁啊即係話我意思話你話去喺出邊買嘢都得啊嘛，用嚟係咪？好似 Apple Pay 啊嗰啲咁用擺落去嗰度。係啦係啦。咁即係譬如我去美國用美金嘅，咁即係我攞出嚟買嘢都 OK 嘅，嗰啲錢都可以用到。I would actually 會留翻嚟俾用美金，翻嚟啲上網有啲咁變咗就慳翻啲叫做咩啊？嗰個匯率 transaction 咯嚇。fee。咁咪嗱呢個就係咧，我 set up 咗嗰個 Pay Quicker 啦，OK？咁呢個 Pay Quicker 啦，我就 set up 即係去咗銀行啊，connect 咗銀行。咁咧佢就咁噶，如果你喺加拿大咧，你係唔可以將嗰啲美金轉咗去加拿大嘅美金戶口噶，因為嗱我上次咧 send 咗佢咧，而家彈翻轉頭，OK？即係話咧，你 set up 個 bank account 嗰時候咧，你係要 set up 入去你個加拿大嘅戶口嘅，唔可以就算你有美金戶口，佢都唔可以美金入美金戶口咁樣樣，OK？Oh, really？即係即係你加拿大美金戶口都 transfer 唔到，佢話唔得唔得，嗱，一定係要而家我包轉加翻啫，幣，跟住轉要 係啦。connect to 一個加拿大嘅加幣。加拿大嘅係啦，你邊個 country 你佢就要個 currency 就係嗰度嘅，OK？咁但係咧，啱啱阿 May 講嗰個叫做 virtual card 咧，你就可以即係美金入去。咁當然啦，如果你係喺加拿大買嘢，咁佢當然銀行都係會 charge 翻你個 exchange 個 rate 啦。咁但係除非你愛嚟買貨啦，買 Numi 嘅貨，或者你去美國用，即係用美金嘅，咁美金付美金咁啊冇問題咯，咪咩咯嚇。咁我嗰日試過咧，我就唔係好成功，我要再試下，即係要喺呢度 click 入去，嚇。然後咧佢就要你咧 set up 個咩 two-step verification 嘅，係。又要 download 個 app 咁嘅，你要自己玩，你 set up 咗之後你要自己玩下，我要再搞一次先得。嗰日我唔成功嚇，OK？可能我星期三要問我啲台灣團隊點樣搞啊，因為我係啦係啦係啦，呢OK 個我可以係啦。同高咁夫呢度就譬如呢度嗱，咁呢度佢會account 咁啦，咁佢你可以 transfer money，
to a bank account 咁啊，你 add a bank account 咁你 add 嗰陣時佢未你咪要 enter 晒你啲 bank account info 咁咯你個舊 wallet 啲錢咧，嗱，而家我哋一個過渡期，可能要需要你寫個 email 俾 support，叫佢將你舊嘅錢包嘅餘額轉晒過嚟，唔係咧你就變咗你有舊嘅錢仲係喺個舊嗰個係啊係啊係啊係，因 wallet，為到4月尾就自動會轉晒過嚟，因為或者你想3月早啲轉過嚟咧，就寫 email 叫佢轉過嚟，3哦，月嗰啲 commission 佢都係入咗嚟呢度㗎啦，因為你 set up 咗冇錯。係咯係咯，我 set up 咗啦，當然即係如果我係今你 set 日 up，即係如果係我係今日先 set up 嘅咧，咁就係我係要到佢我嗰啲錢都仲係喺舊嗰度。如果我喺嗰度係啦，到4月尾先轉過嚟。如果我想早啲咧，我就要寫將啲錢 email。過嚟嚇。哦，OK，I see。有過渡期就會有啲flexibility 咯，你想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譬如我哋已經 set up 晒嗰啲 auto ship 嗰啲咁樣，我哋係用以前舊嗰個銀包嚟俾錢嘅，咁應該點搞啊？而家咁我會覺得就係佢會照係existing 係用舊嘅 wallet，unless 你走去 manually reset up 個轉，跟住到新嘅，到時舊嘅錢包冇咗，佢會嘅 default 搬晒過去咁。哦，咁樣其實佢都係少少自己 log in 去 set 啲嘢。即係其實佢都係幫你樣樣搬晒過去嘅，只不過係我哋唯一要做就係要 register 咗，整咗新嗰個。我其實唔係100% sure，佢應該會轉過去，但係咧如果唔轉嘅，大家自己注意去或者要 set up 個新嘅 auto ship 咯，即係有可能佢要即係要 cancel 咗舊嗰個，跟住就 set up 新嗰個 payment 嗰度就用嗰個 virtual card 啊，咁樣。我哋可以星期四同阿 Fiona clarify。其實我哋而家都係有啲問題，好似你頭先講，我就 base on你嘅問題再去問 support 去了解。好啊好啊好啊嚇！即係我會 imagine 咧，即係我自己都係諗 imagine 就係4月尾之後咧，咁要你 set up 晒所有 auto ship，咁嗰個系統應該係會自動連接新個 wallet，因為已經唔係有2個啦嘛，淨係但係我淨係我自己諗嘅啫。係 OK，即係仲未 confirm 嘅呢啲。係啊，因為其實好多嘢都係諗到，跟住佢哋先做，好多嘢都係諗唔到咁多。咁 OK，咁啊，即係麻煩你去同佢哋 confirm 下，到時再同我哋 update。係啦。OK，咁到大家我就留呢度錄到呢度啦。大家如果有問題咧，記住揾你嘅上線了解清楚。